之後咧就去到 Part C 嘅部分啦。咁條題目就要你 describe 一個transformations，咁而令到原先嘅 f(x) 咧可以變成1/3 x 二次減12x 減121。好，咁喺呢條題目上面，我哋要先留意其實佢有啲咩轉變。咁我哋會見到咧就係 x 二次嘅部分冇變啦，後面嘅減121冇變啦，唯獨是變嘅咧就係中間嘅正12咧變成而家嘅-12啦。好，咁第一個情況嘅啫，咁就係我哋將個 x 變做負 x。咁由於負 x 嘅二次咧係會等於翻正 x 嘅二次，咁就可以解釋到點解我代落去 x 二次嘅時候，前面個-1/3係冇變，而後面個12咧嘅正負數就會調轉咗啦。好，咁當我哋 describe 翻 part C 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 denote 翻，我哋俾個新嘅名佢啦，叫做 hx 等於-1/3 x 二次減12 x 減121。咁而我哋就會知道啦，其實 hx 咧可以由 f 嘅負 x 揾到出嚟嘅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個數學上嘅理解啦。咁當我第二步，咁我哋就要理解翻，究竟我哋將個 x 代做負嘅時候，咁究竟係做緊啲咩 transformations 咧？咁其實就係做緊一個 reflections， 而呢個 reflections 係 along y-axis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解釋翻 hx is obtained by reflecting fx along y-axis。好，咁當我哋對應翻上面畫嘅嗰幅圖啦，咁你會見到 y-axis 就係代表垂直嘅呢一條y 軸。OK， 咁所以咧個hx 咧就可以透過 reflect along y-axis 而 obtain 到啦。